Hello，我係阿鐘啊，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咧勾針嘅基本針法，包括起針啦，同埋長短針等等嘅。咁為咗令大家咧睇得清楚啲，我就用咗個粗啲嘅針同埋線去做嘅。咁大家你哋可以自己用翻你哋嘅屋企手頭上有嘅線去做練習都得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起針先啦。咁起針咧就一隻手揸住嗰個勾針嘅線頭啦，跟住咧就咁樣翹個尾指。之後拉上去就喺食指拉翻落嚟，跟住咧就將線就搭喺個中指上，大拇指撳住，係啦。然後咧勾針咧就搭住嗰個線向自己咁樣轉出嚟，跟住咧而家咧就有個線圈喺個勾針上高啦。咁我哋咧就大拇指同埋嗰個中指撳住，跟住咧勾針咧就搭住呢條線，咁樣翹佢，跟住咁樣拉出嚟，咁咧就鎖咗一個活結喺呢個勾針上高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正式咧就起第一針啦。咁第一針鎖鏈針咧就係勾針搭住條啦，跟住咁樣翹，然之後將佢拉出嚟，勾翻條線出嚟。呢度就一個啦，再嚟勾針搭啦。翹拉出嚟2，跟住繼續啦，勾針搭翹拉出嚟3，搭翹拉出嚟4，再嚟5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勾咗5個鎖鏈針，或者我哋叫辮子針啦，因為佢好似條辮，好似啲鬢邊咁樣，係啦。咁嗱，大家見到咧呢度咧一個 V 字，呢一個 V 字咧。咁樣咧就為之一個針目，係一個完整嘅一個 V 字。咁而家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度有1個啦、2個、3個、4個，跟住咧一開始第一個呢個第5係啦。咁呢度就勾咗5個 V 字，即係呢度咧就起咗5個辮子針或者鎖鏈針啦。咁呢個係正面嚟嘅，咁我哋睇下佢背面啦。擰去後邊，後邊咧其實咧相應咧每一個 V 字嘅後邊咧，我掹咗個針睇清楚啲。嗱，每一個 V 字嘅後邊咧就有一個位突咗出嚟嘅，一條嘅啫，一條線嘅啫。呢個咧我哋就叫做里山。咁有時咧我哋咧都需要咧喺里山呢度勾嘅，咁所以大家咧都要知道啦。呢個就係里山。咁前邊呢個一個 V 字，呢個咧一個 V 字，咁係一個完整嘅針目。後邊呢個咧就叫做里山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最基本嘅鎖鏈針，或者我哋叫做辮子針。咁睇大家每次就睇下要勾幾多個鎖鏈針，咁就照樣跟住勾，咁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勾完嗰個鎖鏈針或者個辮子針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試下咧就勾短針啦。咁大家可以做練習，就首先咧就起咗10個辮子針先啦。咁我呢度有10個，咁起完10個呢個就係第一個起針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要勾短針啦。咁因為咧勾咗短針之後咧，其實咧我哋呢一個織物咧就會有一個高度噶啦嘛，即係會高咗出嚟。咁所以一開始咧，我哋咧就要起多1個針先，起多一個鎖鏈針先。呢個咧，我哋咧就叫佢做一個起立針，即係咧做翻我哋一陣間勾出嚟嗰個織物嘅一個高度。咁就一個起立針。咁所以咧勾完咧呢個咧就係呢一個起立針咧，我哋就唔勾嘅。咁就由呢一個針開始。咁而家勾短針咯，短針咧就係由個 V 字上高呢一條。呢個 V 字我哋由呢度入針啦，跟住就咁樣搭住呢個嗰個線搭住個針，就將個勾針拉佢出嚟。拉完出嚟之後咧，就有2個線喺個勾針上高咯。跟住我哋勾針咧，又再搭住嗰個線，就一次過拉。今次一次過咧就出晒2個針目啦。咁咧
而家咧就勾咗第一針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度咧，其實又有一個 V 字咯。呢個就係我哋勾到，即係勾完嘅第一個短針啦。咁跟住我哋繼續後邊咯。咁頭先嗱，我哋喺呢個窿度勾咗第一針啦。跟住下一條就係輪到呢一條啦，我哋就要喺呢個位入啦。跟住後邊嘅就係第三啦、第四、第五咁樣。咁我再示範多一次咯。勾完第一針，而家第二啦。嗱，喺呢個位呢個窿度入，跟住勾咗條欄出嚟先。勾咗條欄之後，勾針上高有兩個線圈啦，我哋就再將嗰個勾針翹多一次嗰個線啦。今次係勾針搭喺個線上高啦，翹佢拉出嚟。咁而家咧就有第二個 V 字啦。頭先呢個係第一個，而家呢個就係第二個啦。咁啊兩針咯，好啦，跟住第三就下一個位啦，入去拉出嚟，跟住咧就再拉出嚟，呢個第三，跟住四，跟住五。大家練習嘅時候咧，都係可以咁樣一路跟住勾啦，就勾晒呢度成行，就有10個短針，勾到去最尾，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。好啦，嗱，勾晒啦，咁呢條咧就係完成咗嘅一個織物啦。咁呢度就有10個針。咁大家其實勾完咧，你可以數翻咧上高咧相對咧，其實咧就有10個 V 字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嚟到呢度有10個 V 字嘅。咁大家一路勾咧就會應該可以好清楚咁樣睇到有10個 V 字啦。咁到下一行啦，我哋咧又係咧再勾短針咯，再練習多一次。咁咧就都係啦。首先我哋要勾一個鎖鏈針先，咁呢個咧就為之一個起立針啦。勾咗個鎖鏈針之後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將個織物咧就調轉佢啦，就由呢度繼續啦。嗱，今次我哋勾咧就整個 V 字咁勾啦。頭先我哋唔係淨係勾咗一邊嘅，我哋今次咧就係成個 V 字咁勾嘅。咁應該有第一個呢個係一個起立針，我哋唔計嘅。跟住咧就由呢個開始啦，1個、2個、3個，大家又再試下勾啦，勾入去，勾針穿入去，勾咗條欄出嚟拉，跟住一次過出晒2個，跟住咧勾針又係啦，穿晒兩條線啦，一個完整嘅 V 字啦，拉出嚟，跟住再嚟勾針呢個位啦，穿入去拉出嚟，跟住又係啦，穿入去拉出嚟。嗱，呢度可以俾大家咧就睇得清楚啲。我哋入針嘅時候咧，就喺呢度呢一個位，呢個位入咧就穿晒兩條線，即係個 V 字嘅2條邊，就一次過穿晒。嗱，呢個位啦，穿入去一次過穿晒出晒嚟，跟住又係啦，一路咁樣，大家又可以自己練習下啦，就咁樣咧勾晒呢度10個短針，最後一針，咁咧呢度咧就完成咗2行啦。咁呢度就有2行短針咯。嗱，呢個第一開始嘅起針啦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第2行短針，第1行短針，跟住呢個咧就係第2行短針啦。咁每次勾完咧，其實咧都好清楚睇到咧上高係有個 V 字嘅，咁所以每次我哋再勾咧都係啦，就可以咧好清楚咁樣咧一個完整嘅 V 字咧咁樣入落去啦。咁大家咧又可以再咧練習下咯，咁樣就 keep 住咁樣勾埋呢一行。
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呢度咧就勾咗3行嘅短針啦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要勾一個叫做中長針啦。咁中長針咧，其實咧同勾短針咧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咧，但係嗱，我哋頭先就講過要做個起立針啦。咁起立針咧，因為短針就係呢個高度，咁所以我哋咧就起咗一個鎖鏈針啦。咁但係中長針咧，我哋咧就要起2個鎖鏈針啦。起完一個，再一個啦。呢度咧就起咗2個鎖鏈針，因為中長針咧個高度咧就比短針咧就高1倍，就係高短針即係多一行短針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咧就要起2個起立針啦。咁中長針點勾咧？就係首先我哋穿嗰支針入去之前咧，我哋要繞一個圈先。繞咗一個圈之後咧，就喺第一個針目度，即係第一個 V 字度穿入去啦。跟住咧拉出嚟，拉咗出嚟之後咧，而家個勾針上高咧就有3個線圈。咁我哋一次過拉晒3個線圈出嚟，係啦，一次過。咁呢個高度咧，就會比頭先短針嘅高度咧就高咗。咁所以我哋一開始咧就要有2個起立針啦。咁我再做多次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樣翹佢一個圈先啦。跟住咧就喺呢個位入針，其實同短針一樣嘅。跟住咧就拉出嚟。其實佢個勾法咧係同短針一樣嘅，不過咧因為我哋中間咧一開始咧就要翹多一圈先，跟住先入針，即係好似嗱而家咁樣，我哋翹一個圈先啦，跟住喺呢個位入啦，跟住勾翻條欄出嚟，3個線圈啊嘛，一次過褪晒3個線圈出嚟，係啦，咁呢個咧就為之一個中長針啦。咁大家可以試下練習，就勾埋呢一行啦，翹一個圈。首先勾針上高翹咗個線一下先，跟住喺呢個窿穿入去啦，然後咧咁樣拉出嚟，跟住一次過褪晒3個線圈，再嚟多次啦，翹咗先啦，呢個位穿入去，勾出嚟，跟住一次過褪晒3個線圈。好啦，咁咧嗱，大家就可以睇下啦。頭先短針嘅行數就比呢個中長針就短啲咯，中長針就比短針多1倍咯。咁所以我哋一開始嘅起立針咧就要勾2個啦。好啦，跟住咧而家呢個中長針完咗，跟住我哋咧就勾長針啦。咁長針咧又比中長針再高少少咯喎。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要起3個起立針啦。1、2、3個所以一個起立針，不過係3個邊字，係啦，1、2、3個邊字針就為之一個長針嘅起立針啦。咁頭先我哋呢個係啱啱頭先最後嘅一個針目啊嘛，即係最後嘅一個中長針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由呢度開始啦。咁長針嘅勾法咧，其實咧就同中長針差唔多啦。我哋都係翹咗一個圈先啦，喺呢個位入啦，褪入去，勾條欄出嚟。嗱，呢度都一樣嘅。咁頭先中長針我哋就係勾咗呢個線圈，一次過褪晒3個，即係呢個勾針上高3個線圈啊嘛。咁但係而家我哋咧就2個咁褪啦。我哋褪咗一次先，跟住再嚟再褪多一次。咁所以而家呢個長針咧又會比中長針咧又再高少少嘅喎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再試多次俾大家睇下。首先勾針翹，跟住呢個位穿入去啦，然之後咧拉出嚟，有3個線圈啊嘛，我哋就翹咗個欄，褪2個線圈先，2個翹欄，再褪2個。OK， 嗱，再嚟多次，翹咗欄先，穿入去。勾翻條欄出嚟，好啦，2個咁褪咯喎，1次、2次、
兩個咁褪，再嚟多次，翹呢個位穿入去，勾返條欄出嚟。第一次褪兩個線圈，再勾，再褪兩個線圈。好啦，嚟多次啦，呢度穿入去，勾呢條欄出嚟啦，跟住勾返條欄，兩個咁褪，一個兩次，係啦，褪兩次。好啦，我哋可以繼續。咁大家又可以咧，自己試下練習咯，就勾晒呢一行佢啦。好啦，咁嗱，大家就可以睇到呢個就係嗰個長針啦，長針嘅高度，呢個咧就係中長針嘅高度，呢個就係短針嘅高度。咁其實你哋就可以睇到嗰個分別啦。咁今日就教住咁多先啦，咁大家練習下，下一次咧我哋就再教你哋其他嘅針法啦。